30幸化事，人人都講好意思。我拎住利是袋，天喜你仲欠我錢。恭喜你發大財，朋友勸晒都包晒。你話手緊冇現金，但新車泊喺樓下。講真唔係掃興，但都要講清。新一年新開始，舊數都要結清。馬上過水啦兄弟，過埋數先好過年。爆竹聲中追你數， WhatsApp 響過拜年歌。馬上過水啦老細，利是未到先還錢。你話恭喜有發財，我話先還再慢慢。年初一去拜年，你又話之後先。年初二到初九，之後變做無期限。你講今年行大運，我信你都差啲恨。財神見到你都問，點解仲未還人？唔係我唔識做人，係你太會走人。拜神拜到好虔誠，欠債就當冇發生。馬上過水啦兄弟，紅色唔止得利是，欠錢唔還點幸運，財神都唔敢賣你身。馬上過水啦老細，好心食返啲飲得，今日話清笑住飲，下年再借都有人恨。年年冇兌現，轉到我心淡，你仲話好明年。拜年拜到口乾，欠債仲當笑話。你想行好運，先好挖夠數啦。馬上過水啦朋友，做人最緊要清楚，有借有還新一年，先至叫真係好過。馬上過水啦快啲，財神先會入嚟屋。